傳説中嘅阿勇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hill Guys，我哋 Lucas 同埋 Huey，今日做咩呢？今日 Baby Monster 同麥當勞喺香港站4月24號首先推出咗一個聯乘嘅合作。我哋今日就即刻去 react 呢條。有啲咩呢？最主要呢，新嘅包 McCrispy，仲有啲咩呢？最難搶嘅一樣嘢係啦，就係佢哋7個人親簽嘅小卡仔啊！睇咗我哋麥當勞同 Baby Monster 嘅預告先。好啊！哇 Jet 一定係主打歌㗎啦。係。哇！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哇！我見到都想食。隻筋啊！哇！好 juicy 喎。哇！仲要好平嘅喎，39蚊。香港港幣39蚊。啱啱見佢哋食嘢個樣就已經想食，加埋佢哋啲卡，我真係好想睇佢哋。第一次就已經喺香港嗰度舉行。之前 New Jeans，而家係 Baby Monster。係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箱咗嗰個盒仔先。個卡先。係啦。會即刻睇到。第一張係 Wood 卡。哇！日本系列，我哋睇一睇佢嘅簽名。哇！好靚喎呢張。親筆簽名啊！超靚喎！第二張。咦？呢個就係泰國 9嘅 Parvita。我好中意。我好中意。既然係咁，睇埋個簽名先。係咪調轉咗？調轉咗。OK， 下一個。第3張。Acer。哇！最多人想要嘅。係啊，日本 9嘅又係。Rapper，睇到簽名，好調轉咗。Acer。第4張。呢個就係傳説中嘅阿勇啊！睇佢嘅簽名先。哇 OK， 第5張。OK Rami。哇！呢個係 Rami， 唱歌好，係唱歌，好中意歌好好聽。睇睇佢簽名先。好得意喎！哇，好得意喎！係有個公仔喺度㗎係嘛？係啊。好似有個王子咁樣。係打個皇冠。係下一張。Mora。最尾一個。OK， 都係泰國 9嘅。Chiquita。係冇錯。睇佢簽名先。OK， 都係有個心心喺度嘅。小惡魔嘅國仔。哇，7個。值得我哋排咁耐。真係。真係幾難攞到嘅呢個。咁去到下一 part， 我哋下一 part 就會進行 ASMR。事不宜遲，我哋Hello， 而家開始 ASMR， 由薯條先咯。哇！開始。試下佢嘅新名先。呢個叫咩名啊？柚子梳打。試下先。我哋事不宜遲，食一個包試下先。食個包先。係 Baby Monster 食啱啱嗰個包。我有個新食法，先擺個薯條落去。這樣有乜糖味？
呢個係新出嘅香蕉派。試下先。入邊咧個鹹醬好重嘅香蕉，好似有嚿香蕉塞咗入邊。我覺好味。新食法，可唔可以攝入去？當人樣食法 ，Baby Monster 都冇咁食過。個香蕉咧加埋蜜糖咧，有啲乜夾，但係咧炸雞叫我新鮮時叫佢，我哋試炸雞。我個人好中意食炸雞，好中意食炸雞，俾大家睇下。Cheers，cheers。It's fucking spicy。佢嘅辣度，我好中意食辣嘅，所以佢真係好正。擺得入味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炸雞。有冇卡士嘅？OK，咁我哋咧下一條片，如果大家想睇我哋去食咩其他嘢啊，去進行下一個嘅 ASMR，記住留言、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睇。係啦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下一條 ASMR 我哋再見。